啲啦，佢哋需要我哋嘅支持㗎。你可能其他人都喺入邊。我知道啊，個個都係，我屋企人都係啊。消防鐘冇響過啊！消防咗街，消防鐘冇響過，管理處都要嗌人走啦。又話我知喎，火燒，咁我咪即刻翻嚟咯。我依家都仲未揾到個題，問題佢知唔知道落嚟？喂，個棚火燭啊！着晒火，搞錯啊！嗱呢棟咁樣着晒火啦，已經下邊。冇人咁警聰，冇警聰啊！成棟大廈。喂，嗰啲工程人員做乜㗎？工地嗰啲，喂走啊！雲，喂嚟啊嚟啊嚟！消防到啦，消防到啦！見到啊見到啊見到啊！好啊！因為而家我一定要喺呢個位喎，我睇下點樣可以跑到佢。我睇下點樣可以跑到佢嗰邊先。阿 Sir 講嘅。佢本來就唔喺度燒起嘅，就最開近海嗰邊嗰度燒嘅，啲風就一路吹過嚟啦。我太太仲喺裏邊啦，我揾佢唔到啊！我原先叫佢落樓走嘅，但係當佢落到地下嘅時候咧，啲火已經燒到我嗰座大廈個大門，已經出唔到去啦。而家嗰啲一路燒嚟咁樣，越嚟燒。你燒埋入屋入邊啦嘛已經。哇！好得人驚啊，真係幾棟燒着晒。有啲落嚟緊。但係你揾人嚟救我哋啊！唉，你冇得眼症我暈啊！你揾人嚟救我哋啦！而家你嗰個出邊個棚架着咗啊！我哋二樓。打唔到電話，我屋企人問題啊！火灾发生时，建筑正在翻修，家属联系不上，连人在不在屋内都不清楚，情绪相当的激动。而警方深夜再扩大封锁线范围，晚间开放2间社区会堂当成临时庇护中心。對於今日下午喺大埔宏福苑發生嘅5級大火，導致多人傷亡，我感到極度難過。到目前為止，呢一場大火已經造成咗36人死亡，有279個人數係失亡，仍然喺醫院留醫嘅有19人，其中7人係危殆。我對死者致以深切哀悼，對死者家屬同埋傷者致以深切哀悼。我哋會提供一切可能嘅支援。習近平主席對於今次嘅大火高度重視，第一時間了解火災救援同埋人員傷亡嘅情況，向我轉達佢對遇難人員、殉職消防員嘅哀悼，對遇難家屬同埋受災人員嘅慰問。目前為止，
消防處處長評估佢哋係有足夠人手同埋能力係控制同埋撲滅到火場嘅火災嘅。我唔知佢哋去邊啊，但係佢話要搬嘢上車，我就幫佢。係咪要過？係乾糧嚟㗎。係咪要過物資？過地方嘅。等一陣。有家暴，我哋有家暴，但係未必有，咪去邊先而家？誒，唔該，得。紙箱裝起紙巾啊！係，我哋揾到啊！小心睇住啊！